佢抹一抹佢咧都會好乾淨。呢個位置再睇下我個高度，咁見到複式咧，佢可以做到一個正職嘅，因為好多人都。Hello， 各位觀眾，又係我。嗱，今日咧由我介紹一套房咧，係非常之筍嘅筍盤嚟嘅，28萬44個方，即係500尺，然之後咧買一層送一層，成1000尺先28萬呢個單位兩房嚟。咁咧呢個地方咧，我先介紹佢呢個位置先。嗱，有冇睇到我哋嘅標誌性嘅嗰個高樓大廈嗰個商廈？係我哋叫做承傑一中心嘅，承傑一中心。然之後側邊呢套咧就係我哋叫做好家園呢套房。呢套筍盤，咁咧呢對面呢度咧係我哋嘅中惠大酒店，咁我哋標誌性嘅嗰個5星級大酒店咧就係我哋呢個柏金裕華柏金酒店㗎，我哋呢個5星級嘅酒店咁咧我哋呢邊嘅酒店咧係好多嘅，仲有呢個咧就係一個小資嘅酒店咧，叫做凱利亞迪酒店咁呢周邊咧明常大酒店呢度，你知唔知以前咧我哋呢邊咧係一個非常之中心嘅酒店區域嚟嘅。然之後咧呢度直行過去咧就係深圳噶啦，我哋唔使話坐乜嘢啦，搭個巴士就過去就深圳啦。深圳再過去坪山嗰度咧，直接去香港噶啦。所以咧我哋呢度位置咧係非常之中心區嘅，人流咧亦都非常之大嘅。至緊要呢條單位咧係真係好多港人都中意噶啦，美甲樓下咧你美甲自助銀行同埋食嘢嘅空調咩嘢都有噶啦，寵物醫院都有我話你知真係一條龍應有盡有。咁好啦，咁我哋鏡頭翻嚟我哋呢度，我再重翻下價錢先，真係因為筍，所以我不斷咁重複28萬，然之後咧44個方，即係500尺買一層送一層，同埋最主要佢係正職嚟嘅。即係我入到去咧，佢呢一層咧送嘅就係一個正職，但係我第2層咧一樣都係正職。咁事不宜遲咯，我入去嗰個大平層先睇下個大平層先。佢每一套嘅樓嘅空間非常之闊嘅。咁我哋先睇下佢嘅空中嗰個大平層先。睇完之後我哋再入去個單位好冇？咁轉頭見，拜拜。嗱，我依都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佢唔係一個內院。佢係一個空中平層、空中休閒中心。嗱，呢個小區咧非常正嘅地方咧，就係每一層樓佢都有一個咁大咁闊嘅嗰個一個休閒空間。即係你每一層樓，你住喺嗰度嗰陣時候，你中午或者係休息嗰陣時候咧，你喺呢度捉下棋棋台呢度咩都有噶啦。咁你喺呢度活動下就得噶啦。嗱，我哋依家從呢度睇上去嗰個視野有幾正真係我仲匯星明庭就喺呢邊對面呢度啦就喺呢度匯星明庭。然之後咧，你再睇下我哋嘅嗰個市中心區啦。嗱，好多人住喺度呢個係幼兒園啦仲有咧嗰個學校咧都係右邊噶，仲有個群星學校，同埋咧呢度樓下咧食喝玩樂咧，最主要係呢條街咧非常之中心嘅，因為呢度係中心區嘛。咁你睇下我哋轉一轉頭呢度，嗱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平層呢度呢度有休閒中心咧可以睇到嘅景咧，即係非常之嗱呢個咧係我哋嘅柏金酒店，睇到未呢個酒店架勢咯，即係最多年輕人咧去玩嘅地方咧，佢同埋咧酒店擺酒都係呢邊嘅，所以呢度係非常之中心。幼兒園咧呢度又有間幼兒園，嗱醫院咧幼兒園同埋醫院咧就係呢度噶啦，嗱幼兒園醫院就係呢度噶啦。咁靚嘅一個大平層，中唔中意最主要佢係每一度地方咧都有呢個大平層噶。咁好啦，我哋依家睇完嗰個大平層咧，我哋事不宜遲咯，我哋入去佢嘅單位睇下佢嘅面積同埋個格局空間，好唔好？咁轉頭見。Hello， 我係 Sandy 依家咧我哋入到嚟呢個單位咧，非常之精緻，麻雀雖細，小巧玲瓏，應有盡有下。但係咧，佢先至44個方，但係佢最主要嘅係買一層送一層，即係成500尺。500尺咧，即係買一層送一層，等係成1000尺。你知唔知個總價幾錢28萬喎，抵唔抵好抵噶！即係我依家咧重新從門口入到介紹到呢個單位先。嗱，入門口呢度入嚟咧，嗱個門口咧佢2道門咁
咁到時候你裝修嗰陣時候咧，你就唔使裝修噶啦。質量都非常好，一個係不鏽鋼嘅，一個係呢個木門，就兩道門啦。咁鏡頭過嚟呢度，我一入嚟呢度咧，呢個係洗手間嘅位置。咁你一入嚟咧，洗手啊、換鞋啊、洗下腳啊，都係正常嘅。咁我哋睇下嗰個間隔咧，非常之闊，都唔會話好逼狹嘅。咁我哋轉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開放式嘅廚房，廚櫃呢度咧，同埋灶頭呢度灶頭呢度咧，你換一換啦。咁畢竟有咁咩？但係咧，佢嘅瓷磚咧，廚房呢度瓷磚咧，佢係一直伸上去嘅，所以咧，就算有油煙啊，佢抹一抹佢咧，都會好乾淨嘅。所以咧，都非常之好，整得比較仔細。然之後整完餐嗰啲餐具啊，食嘢啊，咁呢度就係餐台位啦。餐台位佢就佈置到喺呢度。咁食完餐咧，用完餐呢度咧，咁樣我哋坐喺呢度睇下電視。對面就係電視啦。咁闊有幾闊咧？呢度1、2、3、4，呢啲瓷磚咧係80乘80嘅，即係432。呢度咧成32米嘅，3.2米嘅。呢個闊度。咁由嗰個廳出露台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啦。我哋呢度係高層嚟嘅，所以陽光空氣咧都非常之足嘅。你睇下個一望就望過去㗎啦。我哋個景非常之靚嘅。咁馬路嗰邊咧，即係我哋本地人比較多，就係一啲嗰啲民房啊。我哋睇嘅就係睇馬路，係睇嘅民房嘅。因為一落去咧，中醫院啊，同埋嗰個交通啊，都係落去嘅，你就好方便噶啦。因為我哋左邊嗰邊咧就係嗰個坑子站，就係左邊啊，15分鐘坑子站，沙田坑子站就係咗。呢度係白雲路啊嘛。咁好，呢個你睇下我依家呢個位置。再睇下我個高度，咁呢個係一個正嘅一隻正積嚟嘅，淨係呢一層都係正積。咁你依家再上去睇下，佢咧上面都係一個正積嚟噶，真係好犀利。呢個複式咧一啲都冇壓迫感嘅。咁你上嚟睇下先，上嚟睇下咧，真係我好少見到複式咧，佢可以做到一個正積嘅，因為好多人都介意話咧。驚啲複式咧係會壓抑，但係你睇下呢個位置，我伸隻手上去，都唔會話好壓抑嘅。最主要呢個位置，你知唔知可以做成點啊？可以做成一個麻雀台嘅位置啊！所以佢呢個闊度咧都成2.5米㗎，咁闊嘅。咁過到嚟睇下，我哋呢度呢個其中一個房間咧，就唔會好似之前我哋可能睇個房間驚有啲壓抑啊壓迫啊，但係呢個房間咧都係一個正積嚟嘅，你睇下。我嘅手同埋我嘅嗰個高度一伸上去，你睇下一啲都唔會壓抑嘅。櫥櫃衣櫃咧，呢個衣櫃咧都整好晒啦。呢度可能咧佢有時候辦公嘅地方，佢咩都有㗎，應有盡有㗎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房間啦。咁我哋再轉一轉鏡頭過嚟呢度咧，係其中嘅第二個房間呢度。第二個房間呢度咧就係呢度啦。睇我手伸上去絕對係正積嚟嘅。咁我依家咧再重複佢嘅價錢28萬，44個方呎500尺，買一層送一層，即係1000尺啊，28萬真係好筍。依家咧你真係覺得呢套盤咧好筍嘅話，記得 WhatsApp 同埋微信都可以揾到珊珊即係 Sandy。好，咁今集到此為止啦，拜拜。